近期嘅天氣一時就落大雨，一時就又焗又濕。你嘅屋企有冇遇過牆身發毛、甩漆又或者污漬等嘅問題呢？如果有得俾你重新裝修，你嘅理想家居又要有啲咩功能呢？今日我哋立邦調查局就嚟問下大家理想中嘅家居油漆有啲咩元素啦。到而家夏天咧就好熱好潮濕啦，咁你其實屋企嘅牆身有冇遇到啲咩問題咧？自回南天嗰幾日咧，濕氣真係好重，嗰啲毛菌咧就會飆得好快啦。潮濕要開抽濕機啦，咁好濕啦，跟住又抽乾啦。咁我哋懷疑就因為咁樣，所以有啲裂痕咁樣出現咯。潮濕咧，佢就好容易起泡泡。你有日常生活有冇啲咩習慣？你覺得係即係個牆身都會有影響咁樣㗎？我自己同埋三隻貓一齊住，佢哋真係搲爛晒我啲牆漆啦，跟住咧有成日走去舐啲牆，我一定要買啲冇敏感嘅嘢。會磨到咯，有陣時。哦，即係好多刮痕。係啊係啊。會畫牆，即係可能佢就會攞起支筆就一嘢就畫咗埲牆度，畫花晒咯。其實睇啱啱嘅訪問咧，就知道你已經係偏向可以防刮啦，跟住防污同埋係健康嘅油漆嘅。咁不如我哋而家試一啲 test 啦，就係睇下我哋立邦嘅油漆會幫到你咯，好唔好啊？咁你見到呢個咧就係我哋立邦嘅油漆嚟啦，咁你可以試下咧噴啲污漬上去。哇，好多啊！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一個濕紙巾俾你試下抹唔抹得甩啦。哇，係咪乾淨晒啊？乾淨晒。我哋每邊畫個小嘅長方形，好唔好啊？我哋而家咧試下抹下佢啦。咁我哋而家試下立邦呢邊啦，真係可以抹走晒喎。好，拎開睇下係咪乾淨晒先。哇，抹乾淨晒啦！咁我哋而家試下嘅抗刮能力，我哋俾個鎖匙，咩咧？係哇！咁多謝你今日幫我哋做嘅訪問啦，我哋會有個 souvenir 送翻俾你嘅，我哋立邦嘅系列啦，咁同埋咧，我哋都會用呢一個立邦迷你相機，咁我哋可以用佢嚟影張相。我相信立邦兒童漆，立邦兒童漆，立邦兒童漆。而家購買立邦兒童漆系列產品滿指定金額，就可以獲贈呢一個立邦迷你相機鎖匙扣一個㗎啦！記得留意住我哋嘅專頁啦，下次見。